你唔好睇人哋擺攤嘅工作唔係好高尚啊，人哋分分鐘比上班啊多幾多倍嘅工資啊！呢個嘢以前我做嗰間公司咧有個學徒學識咗呢個配方，出去擺檔加埋茶飲，人哋一日話幾千蚊一日。呢個配方咧今日毫無保留分享俾大家。嗱，我哋首先選用新鮮嘅雞腳，自己去骨。呢度係2斤嘅雞腳。第一個步驟，我哋用1兩半嘅薑，2兩嘅葱，1兩嘅高豆酒。因為呢雞腳咧，佢本來咧有陣餿味噶，一定要落啲酒啊，同埋薑葱去醃一醃製佢，大概醃10分鐘啊。你等佢醃咗10分鐘之後咧，你又要攞去蒸10分鐘。我哋將佢攤平，蒸得均勻啲啊，盡量唔好疊埋一齊啊。喺蒸嘅途中咧，我同大家分享一個檸檬酸辣雞腳嘅配方。我哋用到嘅材料有蠔油200克，呢個純淨水1000克，花椒油100克，生抽400克，白醋200克，辣鮮油200克，鹽20克，糖60克，蒜蓉少許，辣椒油20克，檸檬3片。我哋將佢攪拌均勻。當時間到啦，我哋將啲雞腳攞出嚟。我哋依家過冷河啊，我哋準備好一盆冰同埋純淨水，兌換至成冰水，先將啲雞腳執翻落去冰水嗰度。嗱，嗰啲葱薑咧係唔要噶啦，就要雞腳得啦。最重要呢個步驟啊，你令到啲雞腳咧唔想收唔想腥嘅話，就喺冰水嗰度落100克白醋，浸佢15分鐘。好，我哋將嗰啲雞腳清洗乾淨，即係洗乾淨啲白臭味啊，就可以直隊放喺隔西嗰度隔乾水分。我哋將調好嘅汁同埋隔乾水分嘅雞腳倒入去汁入邊，將佢攪拌均勻，將啲雞腳倒落去封一陣保鮮膜，放入冷藏冰箱冷藏5小時就可以食用啦。你唔好睇人哋擺攤嘅工作唔係好高尚啊，人哋分分鐘比上班啊多幾多倍嘅工資啊！二哥，味道如何？點啊，梁哥？意大利黑腳骨，代脆利嫩，韌香，酸酸甜甜，非常之香口，送酒一流。今日毫無保留，同大家分享一個意大利黑腳骨。嗱咧，我哋黑腳骨咧，黑醋汁係要斤兩噶。好，過去公布下黑醋骨斤兩。意大利黑醋50克，山西陳醋290克，冰糖1斤6。味極22克，白砂糖22克，椰汁12克，老抽50克。嗱，我哋第一時間就放啲意大利黑醋同埋陳醋落去。嗱，懟埋啲冰糖落去，味極白砂糖，椰汁。嗱，你熬汁嘅過程中咧，嗱，點解仲有一樣嘢未落喎？老抽最後落，熬到佢起膠先落老抽。梁哥，呢個汁要撈幾耐啊？嗱，呢個問得好啦吓，我哋熬慣咗，正常時間係18分鐘至20分鐘。熬咁長時間會唔會太甜啊？等陣你試過就知道啦。梁哥，熬呢個汁都要好俾心機去熬喎。係啊，呢個汁咧又唔可以太大火，又唔可以滾唔起，一定係要好用心去慢慢熬。太心急都唔得啊。係。嗱，而家熬咗18分鐘啦，嗱，一條線啱落，你冇睇佢稀，佢糖分重咧，佢一放凍咗好結嘅。嗱，而家得啦，關火，加埋最後一步，老抽，攞色，而家 OK 嘅吓，倒出嚟。嗱，我哋黑醋汁咧就熬咗出嚟啦吓。嗱，我哋呢啲排骨咧就係醃咗嘅，
我哋已經啤咗水，係咪之後落咗味落去醃咗，一定係醃過嘅排骨嚇。我哋呢啲排骨咧全部用蒸排，全部一樣嘅用蒸排。我哋而家咧就上粉，上一隻薄粉得㗎啦，上一隻薄粉，冇咗咁多粉。上完粉之後咧就燒油炸，鏡頭拉過嚟，骨咧就擺喺大嚿啲嘅，我哋用5成油溫。而家5成油溫放落去啦，係慢慢浸炸，慢慢升啲油溫，一定係要炸到佢內脆嫩嫩。而家浸到8、9成度開火，逼啲油出嚟。而家 OK 㗎啦，篤啦，佢非常之脆嘅嚇。我哋蜜豆粒咧要係裝盤嘅，點綴嘅嚇，飛一飛水，唔使落油，放少啲鹽，少啲糖 OK 㗎啦。我哋黑椒汁咧放咗之後咧非常之嘈嘅，你諗咪？所以頭先咧熬18分鐘係啱啱好嘅。而家我哋一份嘅黑醋咧就俾大半殼，用個殼鏟推開佢。推開咗之後咧就冇開火咯嚇，冇開火，放啲排骨落去，攞鑊鏟兜一兜就得啦，千祈冇開火啊！啱啱包住個排骨係 OK 嘅啦，而家 OK 啦。兜好之後咧，撒幾粒蜜豆落去，蜜豆粒，意大利黑椒骨，入邊帶一汁，銀香，酸酸甜甜，香好，送酒一流。呢鮑魚咧走出嚟咧，辣到佢又有微微金黃，咁呢啲蘆筍都係，咁又唔會瀉油，又唔會瀉水，又似碧綠乾爽。嘅鮑魚肉咧兩邊金黃色嘅，咁夠香好啦。咁即係一個合格嘅小炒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 S 手醬蘆筍炒澳洲鮑魚。我哋用咗1斤3嘅新鮮嘅澳洲鮑魚。我哋而家攞去湯佢先。睇到佢咁樣，定係仲要擦乾淨㗎，先起出嚟先。開鮑魚咧，你就插落去。邊邊嗰度刮一刮佢，呢係㗎。呢頭就唔要啦。呢啲係擦乾淨佢。而家洗乾淨啦嚇，洗乾淨攞去起片，咁樣起埋個裙邊出嚟，冇片得太薄又冇片得太厚，太薄咧冇咩好感，而家太厚咧就好難入味。呢度可以用斜刀去片，斜刀片，咁啊大體啲。而家鮑魚片好啦嚇，而家落去炒。呢個又擺下盤，肉菇咧係好難入味嘅，一定係要放啲大地魚粉煨一煨佢嚇，先爆一爆香佢放少少水，少少鹽、糖就得啦，煨一煨佢。啲鮑魚咧，我哋啲鮑魚咧佢係海水嘅，已經夠味㗎，唔使落地味，因為定係大芡嘅嚇。第一時間落咗味先，鹽。味粉，燒油先過一過先，過一過個鮑魚先，你高油溫下。蘆筍過一過油。落水整味，唔使太熟㗎。你啲白肉菇咧，辣一辣佢，辣佢兩邊金黃色。白肉菇辣一辣佢，辣佢兩邊金黃色。OK，攞出嚟備用。炒小炒一定係爆鑊陰油，花生油起鑊。
落味。嗱，落味分兩次落，打辣佢先。好，放埋一手醬落去。嗱，夠晒油㗎，唔使放油啊。嗱，滴兩滴生抽。OK， 炒出嚟咧，個鑊係好乾淨嘅，啊，個包肉咧兩邊金黃色嘅，咁啊夠香口啦，有少少微微金黃嘅，咁啊先焦香嗱，得啦，佢微微金黃，咁唔會借油唔會借水，咁即係一個合格嘅小炒。今日為你介紹一個醬香爽口青瓜皮，嗱，佢嘅口味咧就係有少少微辣，有少少酸，食落去非常之爽口嘅，有個香茅味，非常之獨特，男老少都非常之喜歡一個菜。為你製作下，都就精選咗靚嘅青瓜，大概20公分，每一條係5兩到，係精選一定要直嘅。呢個黃瓜皮咧醃出嚟就比較靚仔啲。攞刀去度過，大概係7 cm 到，我哋標準係7 cm。每一個都會長短一樣，嗱，咁啊度住去切得噶啦，度住去切，嗱，條條都差唔多嘅，切到佢7 cm 度。嗱，第二步咧就起皮，起皮咧唔可以太薄，亦都唔可以太厚，慢慢攞刀去拉佢，咁咧嗰啲紋路咧就會爽啲。拉嘅過程中咧唔可以太幅度太大，因為會影響個口感嘅醃咗出嚟。嗱，每一個青瓜皮咧。都係拉到佢啱啱起青嗰度，就白色嗰度啱好冇噶啦，千祈唔好有白色。白色嘅話咧，因為佢唔爽啊。咁因為點樣？我哋嗌爽好青瓜皮啦嗱，每一個都會拉成咁樣嗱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輪到醃啦。醃嘅情況下咧，就係30克鹽放落去，一定要均勻啲，不撈佢先，撈勻佢先嗱。加200克糖，好嗱，就一撈佢咁就得啦，千祈唔好揸佢。就係個醃嘅過程中，佢會出水嘅。之後咧，個鹽咧同糖咧，佢起到一個效果，去青。去青之後咧，去完青咧，佢糖啊入去啊，佢會軟熟翻，佢會爽。我哋再撈勻之後咧，再攞水壓佢6個鐘，6個鐘。嗱，6個鐘之後咧，再啤水，青瓜會飆水出嚟嘅，飆個青味同埋嗰啲青瓜水出嚟。係咪？嗱，呢啲青瓜咧壓咗6個鐘之後咧。嗰啲青味已經出晒嚟嘅，青味同埋嗰啲青瓜水出晒嚟噶啦，全部都水嚟嘅。嗰啲後尾之後再撈起之後再啤水，再啤120分鐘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秘製汁醬啦。秘製汁醬咧有黃檸檬啦，有香茅啦，有白蒜啦，有小米椒啦，有香菜根啦。辣鮮油、蠔油、米粉、白糖、陳醋、麻油，後尾就呢個秘製汁醬一調正咗之後咧，就放埋啲青瓜啊，嗱，啤咗120分鐘嘅水，後尾放落去浸一段嘢捲起身放落去，到時候個造型就好睇啲。好，冚蓋，負0度到負1、負2度嘅之間嘅冰箱。放12小時即可以食用啦。佢係醬香爽口青瓜皮咧，12小時過去啦。今日攞出嚟擺一擺試一試。